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今日就係同大家玩 Minecraft。咁我尋日拍咗片，但係我就未擺上網，可能今日一齊擺上網嘅。咁一齊咁睇下我哋今日玩咩先。等陣啊！我哋今日玩一個生存第二周生存 AVS 咩 LE。咁呢個仲有隻就唔識讀，咁4個字喎。咁本地圖係喺葫蘆盒度 download，咁其他度 download 唔到嘅。咁打開門口咧就可以前往噶啦。咁跟指示牌咁樣，衛士你好，你的傳來。咁我就住咗一套裝嘅。Hello，咁亦都有，嗰邊係咁樣啦，幾靚啊！我覺得。咁你會見到係咁教嘅，因為我喺手機度玩嘅嘛。咁即係要我哋攞晒啲嘢啦。21個箱，呢個，唔好意思，撳錯咗，因為好容易撳錯到呢個。同埋我發音唔係太清楚，開始快咗講嘢。會人死喺度，人死喺度可以執到把啦。我可以執到把先，一轉成劍。睇下先。呢個呢？你將嘢成為即係點呢嘅意思？冇嘢喎呢度。咁要我哋嘅身份證。咁工具就可以成為一啲木牌。咁真要我打木啦，我唔知㗎。我打一方先，暫時打一方先。我打2方先，打木呢方。打木咯，咁嘅意思係嘛？嗰時好高。咁我哋整一個，咪住，不如成套鑽石咩？但係應該睇到咩？換晒佢啦，一個合成台，同埋啲棒。我知道點解，即係要我掘木，因為從未開始生存，所以就想叫我去好啦，即係要我哋掘石。有冇怪啊？冇怪，好彩冇怪，有鬼有怪咁啊！嚇死！我哋要暫時縮先。
咁我哋暫時喺度瞓先。好叻嘅。咁我哋暫時喺度瞓住先啦，今晚跟住我又要合成幅嘢啦。睇下先，我哋要合成咩啊？好咧，我哋合成，咁我哋要合成呢啲鑽石有，咁之後我哋要合成呢啲啦。咁我仲要換啲木條、鏟啊、鋤頭啊。咁我哋今晚暫時喺度讀書啊，定係坐礦車？但係唔揸得到喎，算啦，坐礦車。我哋今日要礦車，好鬼慢，揸礦車好鬼慢。咁我攞定鑽石嘅手。就喺呢度啊，好似唔係。恐怖啊！夜晚嘅時候。我驚怪㗎，你話女仔玩親都會驚怪，你話男仔有恐怖啫，驚怪嘅話，但係女仔驚怪梗係好正常嘅事，但係我不如行仲快過佢喎，咁耐仲未到，我行仲快過佢，我要過河啦，咁我真係行咗，我仲行真係。其實呢個大海邊度嘅基地都咁鬼遠嘅咩？都比我哋個屋企咁鬼遠嘅咩？恐怖！到啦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到啊！咁鬼遠要我行過先得喎，玩嘢啊！咁鬼慢嘅，讓我行過去先。哦，有少少電話聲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好大聲嘅電話聲。等陣，我哋停一停。